走入森林，我走入一片绿洋洋、暖洋洋的天空，是蓝的，乌云开始密布了，等等，又会下雨喽。茂盛的叶子，没人步行，一个人的独乐乐。有小鸟的声音，再開啟一些音樂吧。音樂無限，有啲貼心。有冇野花呢？野草一堆，野花又一堆，花就少啲，蜜蜂、蝴蝶又有啲。諗一諗一年嘅野花，雖然係一首慢歌，但係非常動聽。之前呢，仲摘啲呢啲花仔，放落個小花樽落去，幾盞鬼幾靚嘅。問題冇幾日就枯萎，都係咪摘啦？睇下就好，欣賞就好。有飛機聲啊！風吹搖曳的青草，天空又見到架飛機嘅聲，見唔到個影，啲人四處飛。